馬禮遜喺1807年由英國倫敦傳道會差派，成為咗第一位抵達中國嘅基督新教嘅宣教士。佢喺廣州同澳門展開咗艱辛嘅宣教工作。面對清朝嚴格嘅禁教政策同埋文化隔閡，佢始終堅持使命。佢主要嘅貢獻包括聖經翻譯。1823年完成咗中文聖經全譯本，首次讓華人能夠用母語閱讀聖經。語言研究編撰咗華英字典，成為咗西方人學習中文嘅重要工具。教育同埋出版，創辦咗印刷所，推動基督教書籍同埋教育資源嘅流通。宣教精神雖然喺中國30年只係為咗10幾人施浸，但係佢為後嚟嘅宣教士打下咗堅實嘅基礎。馬禮遜嘅一生提醒我哋，宣教唔只係看見眼前嘅效果，更加係為未來鋪路。佢以翻譯、教育、堅持，開啟咗中國宣教嘅新里程。如果想認識多啲差傳，歡迎你哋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